位兄弟姊妹們你好，我係梁明，咁啊當乜都講啦，乜都噏咧就係嚟到呢個 Vinai 呢個園遊會入邊有啲老爺車擺嚟展覽嘅，呢啲係好耐好耐噶啦，呢個係3條555啲私人車啦，唔使講。呢啲咁嘅款嘅有個車頭燈係咁噶，即係應該係好耐噶啦。呢啲又係啦，有好多人睇嘅，10幾20部啊！呢個奶油色、紅色，咁呢架咧就更加精彩，係小型嘅舊嘅貨車，係紅黑嘅。唔使講呢啲就唔係呢個4個車頭燈咧，就又唔知係又係好耐啦。咁我講到呢部車咧，我又諗起我爸爸喺越南嗰時候咧，同呢部一模一樣嘅。咁我嗰陣時候係1960幾年嘅啦，我哋架車牌係588。咁呢個係小型貨車啦，頭先有介紹過啦。咁呢個黑人咧就話呢個係呢個對自整嘅特製嘅單車，黃金色嘅，係咁。就今日到此為止介紹少，到有邊度咧就再同大家再介紹下啦。拜拜。